大家好，我係順德潮哥，今日嘅我整一個豉椒炒花甲。首先我哋準備嘅配料有青紅尖椒、洋葱、葱、薑、蒜、豆豉。我哋將洗乾淨嘅花甲就攞去蒸到佢一飆口之後，隔別啲花甲攞去沖晒下啲沙雜，跟住咧我哋將蒸好嘅花甲水就倒起佢，傾佢，下邊啲就唔要啦，咁煮出嚟花甲就冇沙啦。跟住我哋起鑊，將料豆飆香佢，然後擠埋啲洗乾淨嘅花甲，擠落去蘸酒，將花甲水倒埋落去，跟住調味鹽、糖、生抽、蠔油，兜勻佢，煮佢20-30秒，跟住打芡、綠米油，放埋啲蔥落去，兜佢幾兜，呢個菜就 OK 啦。上碟，呢個菜鮮甜野味，啲啡濃湯燒酒正。